歡迎收睇神級品味。我哋今日咧嚟到呢一度廚魔名人坊，就一個新嘅地方啦。咁而家喺 Times Square 呢一度，咁啊好高興今日真係特登揾咗富哥嚟同我哋傾偈。多謝晒富哥。咁我哋講下啦，今次咧而家有個新嘅環境、新嘅地方喎。其實今次有啲咩新嘅嘢交俾我哋試咧？我本身同廚魔合作，都係有啲新嘅嘗試、新嘅趣色。係啊，有好多碰撞咧，係整出嚟嘅效果好好嘅。好嘅。咁啊，即係佢係咪有啲idea 俾你，跟住你又有啲 idea 俾佢，咁啊即係有啲唔同嘅做法做咗出嚟咧？係有啲咩零舍係你好滿意嘅咧？有冇介紹下？調翻轉，好似佢諗嘅咧，就咁整個豬大腸咁啲街邊小食。咁佢又諗到啲高級食材，可以塞啲墨魚膠啊，塞啲閪松露落去啊，咁樣啊。咁就變咗個豬大腸，即刻貴價咗，即係變咗矜貴咗嘅矜貴豬大腸。咁你有冇啲你嘅即係話你好傳統嘅菜式，你覺得你又可以改變咗有啲唔同嘅嘢，可以帶到俾大家咧？呢個都有啊，譬如好似你啊成日食雞翼食啲多瑞士雞翼啊、炸雞翼啊、咩雞翼，咁我就將啲燕窩擺入啲雞翼裏邊，擺入雞翼裏面跟住整咗出嚟燕窩雞翼啦。燕窩雞翼呢個好嘢喎，呢個正啊！咁今次又嚟咗呢一個地方啦，你覺得滿唔滿意啊？或者有啲乜嘢覺得喺呢度有發揮嘅咧？我覺得你呢度咧都有你呢度嘅好處，呢度咧生客多啲，係呢度生客多啲，係嘛？即係佢會有啲可能突然間行入嚟嘅，可能想嚟想試下你手勢咁樣，係咪啊？呢度係多啲生客。係。咁啊，希望咧祝你咧呢度咧生意興隆啊！多謝。同埋咧諗多啲好嘢俾我哋試喎，即係你同廚魔一齊咧，一定諗下啲咩新嘅菜式啊，咩好嘢咧介紹俾我哋喎。努力，努力。多謝晒。好，咁我哋咧今次咧介紹完呢一個廚魔名人坊，下一次記得嚟揾阿富哥，我哋一齊咧去試下佢嘅一啲新嘅嘗試啦，同埋一啲好靚嘅、好傳統嘅手勢啦，夾埋一齊會係點嘅咧？一定要嚟試啊！多謝富哥，Cheers。